問啊？你連我把聲聽唔出嚟咩？嚟咗啦！爸，你點啊？我冇事，女，對唔住啊。我又冇怪你。我諗，如果唔係嗰件事，冇再提嗰件事啦。我好後悔啊。水嚟嘅，我唔開心啦，但係冇怪你。係啦，你估我嗰成點啊？腳啊，大瓜嚟㗎嘛，兩場仲有好大機會出世界嘅年啊！係就好啦，乖女，我可能好中意俾你食啦。翻屋企之後，一定煮你最中意食嘢啫。痛啊！你點啊？好辛苦啊！你唔好講嗰啲嘢，休息下先啦。阿爸即係乖女，我冇事。爸，我以後都唔會再咁任性㗎啦，對唔住啊！聽阿爸講，以後要好好照顧自己，要自己學識洗衫煮飯。大個女唔可以成日依賴爸爸㗎啦，我成日都要返工，唔可以成日照顧你㗎啦。